大家好啊，我係波波姐姐，嚟到呢一集呢，就到牢騷啦。咁牢騷呢，只係需要用一條嘅呢個叫做玫紅色嘅260啦。一開始呢，就一條長拋，跟住紅耳結啦，再長拋紅耳結，跟住呢，將吹嘴呢翹翻去紅耳結嗰度。好啦，繼續咯喎，長拋翹去對面紅耳結啦。好，跟住又係長拋翹去對面紅耳結。好啦，四個長拋齊晒之後呢，記住我哋都要調整翻位置，睇下係咪四方形啦。好，跟住呢就到腳仔啦，腳仔就一個短拋，兩個短拋過對面紅耳結，就係咁樣啦。去到佢耳仔呢，就係趕氣啦，趕氣去到呢一個位置，跟住一個圓拋，將圓拋扭做紅耳結，跟住呢繼續趕氣去到對面。係啦，跟住又係翹做紅耳結，跟住就扭落去紅耳下面手紅耳結嗰度呢，咁咧我就可以收尾啦。跟住呢，將條尾呢攝翻喺中間，翹翻實去，咁就 OK 啦。一下嚇，咁就填好晒啲白色嘅位置啦。填好晒白色位置之後呢，就到眼睛啦，同埋眉毛啊、鼻哥呢啲位置啦。咁同樣啦，我都係嗰句啦，需唔需要跟足我咁嚟畫呢？唔需要嘅。你哋呢覺得牢騷個樣係點樣？你哋就自己去用唔同嘅顏色筆嘗試下去畫翻佢個樣出嚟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呢，唔需要一定要跟足我嘅步驟去畫嘅。同樣你哋覺得哇咁多地方要填白色，好煩喎，不如我直接貼張白色嘅貼紙得唔得啊？可以，冇問題嘅，就係咁啦。多謝你睇我條片啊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拜拜。